呢個頭，呢個樹頭，呢個個頭兩個調轉嚟擺。哦，知唔知？咁咯，佢有個角喺度嘅，咁樣得兩殼仔，擺平平佢。其實多與少係你自己醃嘅啫，咁咧我哋就會將啲豬肉。呢個近日嗰啲仲係啊，咁樣擺喺度。嗱，冬菇咧就好食油㗎，所以將啲冬菇擺喺豬肉上邊咧，一陣間咧佢烚熟嗰時咧，佢熟翻嗰啲味嘅。咁呢個一頭一尾咯。咁樣呢魷魚我都係擺側邊嘅魷魚。係咪？擺中間。呢啲好鹹嘅，你中意擺多擺少，你睇你自己有幾多料咯。你要冚晒佢啲面嘅咯，冚晒嗰啲嘢去啊，咁樣熟一熟佢就，乜佢。係煎咧，好自己煎，乾淨。明白。咁就一個，因為我哋料多咧，所以爆得好慢嘅。如果你得豬肉，一擺豬肉已經可以裹啦，就可以好快嗰個，咁啊，幾靚。咁啊，我哋可以一路烚。